好啦，我哋繼續講寂天菩薩嘅入菩薩行論，咁繼續係第8品靜慮品嘅部分。咁喺靜慮品裏邊呢，我哋今日嘅偈頌呢，就係二人冰片等米飯或菜蔬食已復排出，大地亦污染。我哋今日講嘅係呢首偈。咁呢首偈就話啦，二人嘅冰片等等嘅香料可口美味嘅飯菜當我哋食咗去肚裏邊嘅時候呢，然之後我哋排泄咗出嚟之後，竟然連大地都會被染污。咁可想而知，其實呢，有兩樣嘢啦。第一個就係咩？第一個就係我哋唔應該貪着種種嘅妙味。第二個就係咩呢？第二個呢，就係呢，我哋唔應該貪着我哋嘅身體因為呢，所有美味嘅嘢擺喺我哋身體裏邊嘅時候呢，最終都會排出一啲污穢嘅東西出嚟。咁所以呢，再一次證明我哋呢個身體係不可樂不可愛。第二個就係咩咧？第二個就係我哋唔應該貪着種種嘅妙味。點解？因為咧再好嘅妙味都好佢最終都會咩咧？最終都係變成所有能夠污染大地嘅種種嘅廢物。咁所以亦都因為咁樣嘅時候咧我哋唔應該貪戀住種種嘅妙味，亦都唔應該去到貪戀住我哋嘅身體。咁亦都因為咁樣嘅時候咧，證成咗佢呢句説話就係二人冰片等米飯或菜蔬。食已食完之後咧，復排出翻出嚟咧，大地亦染污啦嘛，係嘛？咁佢就有一首咁嘅偈頌喺度。咁冰片冰片喺呢度個頌詞講嘅冰片其實係咩咧？冰片係一種藥材嚟嘅，咁但係咧亦都有人會係當佢香料咁用嘅。咁好多時會係好多時係用嚟做一個飲品嘅，其實係冰片好得意嘅，冰片好止痛其實譬如如果你有啲痛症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咧落少少冰片咧，除咗有冰冰涼涼嘅感覺之外咧，咁好快咧就會覺得冇咁痛但係好多時咧都係外用嘅啫唔會將佢加熱，因為加熱嘅時候如果湯劑嘅話咧，冰片就嗰個結構一破壞嘅時候就冇咗嗰種功效。咁所以咧理論上冰片唔會點落湯劑嗰度。咁但係咧但係咧就會喺一啲外用嘅藥物咧，其實要用好多，外用藥物好多。譬如六一散好多時好多時都有冰片喺度。六一散就係一啲止痕嘅藥啦，即係譬如你皮膚好容易痕癢嘅六一散，咁然之後咧你滲少少落去搽下嘅時候，撲少少落去嘅時候咧，咁好快止痕嘅。咁因為裏邊有冰片喺度。七厘散又係啦，七厘散又係啲止血嗰啲，咁又係有冰片喺度，又係好快止痛散瘀好有效嘅，好有用嘅佢哋。咁冰片冰片藥用係咁啦。頭先講話冰片好多人攞嚟做飲品係嘛？冰片好多人做飲品嘅即係譬如好簡單嘅，譬如一啲果汁可能係梨汁或者係蘋果汁蘋果咖喱呢啲咁樣咁然之後落少少冰片咧，咁然之後咧可以好解渴、好消暑特別夏天，譬如喺印度好熱嘅時候咧，落少少落去嘅時候咧，咁然之後攪勻去飲咧，咁好清涼、好消暑。咁但係咧佢好寒涼其實冰片好涼、好寒涼。唔係個個適合女士特別要留意唔好經常飲用即係因為好虛寒嘅呢個飲得多好容易飲壞身體嘅所以咧要好慎用嘅冰片。如果你內服嘅話，好慎用咁好多時喺啲印度餐廳都有嘅，譬如佢啲乳酪有嘅，好多時喺啲乳酪咧，佢落咗少少冰片落去嘅，所以咧特別食完之後涼浸浸嘅所以咧呢個有點解？因為有少少冰片喺度所以係咁樣佢哋好中意落，譬如啲乳酪落少少檸檬汁落少少冰片一塊仔咁，然之後攪勻佢咧，你唔覺嘅其實冇乜味嘅。咁但係咧，你食完之後咧，你會有成個口腔喉嚨都好涼浸浸咁樣嘅。呢個好多時都係冰片喺嗰個因為佢落咗冰片所以會咁樣。咁所以冰片第二佢呢度就用冰片去到代表咗咩咧？代表咗我哋看似係食一啲好美味嘅東西咁樣。咁但係其實呢一啲好美味嘅東西呢啲好美味東西，只不過係咩咧？只不過係滿足我哋口舌之慾嘅啫，係嘛？咁當我哋過咗呢一個舌頭之後，其實咧喺我哋身體裏邊慢慢就會轉化成其他嘢，係嘛？轉化成其他種種不淨嘅嘢東西，係嘛？咁好多時講多少少添冰片突然間醒起冰片其實而家咧
而家以前我叫龍腦冰片啊，龍腦冰片咧就係龍腦樹嘅樹枝嘅分泌嚟嘅，龍腦樹嘅樹枝嚟嘅。咁分泌咗之後咧，咁啊好貴其實好貴嘅，咁一種喬木，咁然之後咧即係產量比較少。咁但係咧後期咧就發現原來咧好多樹都有類似嘅東西喎。咁然之後啲人走去試，咁就發現咧，咦個效果又差唔多喎。咁所以咧慢慢冰片咧咁多起嚟。咁而家仲多啦，而家有好多合成嘅添啦，係嘛？有人工嘅冰片啦，係嘛？好多時咧我叫大梅片，大梅片就唔係真係冰片啦，大梅片就係合成出嚟，好多時都係合成嘅冰片。就叫大梅片，好多時都係咁樣。正冰片嘅或者講到明龍腦冰片，龍腦冰片係梗係冰片啦，係咪龍腦樹嘅冰片嘛？咁貴好多喎，所以咧呢個你即係知道下都好嘅，係嘛？理論上清涼降火嘅但係唔好成日食，唔好成日食，因為食得多唔得嘅佢呢度就話呢一個米飯或呢個菜蔬。即係話其實所有嘅好美味嘅東西都好好食嘅食物都好，任由幾咁好食嘅食物都好，或者係食嘅嗰個人係啲咩人都好，係嘛？無論佢嗰個好高貴嘅好有錢嘅、好有權有勢嘅，或者一個普通嘅平民，無論皇帝又好，或者普通嘅一個商人，或者普通嘅一個平民百姓都好，當佢食咗一啲食物落去嘅時候咧，佢嘅身體就會點樣？將佢食物轉化成一啲最污穢嘅東西，係嘛？咁當啲最污穢嘅東西嘅時候咧，呢個係排出嘅時候咧，我哋冇人願意去到攞嚟變成寶貝噶嘛，唔會噶嘛，係嘛？所以代表住咩？代表住我哋呢個身體係咩？製造一種廢物嘅一個機器，係嘛？好似一個咧能夠好似一個咧非常之勁嘅魔術師咁樣，能夠將最好嘅嘢變成最核突嘅嘢，係嘛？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身體啦。咁所以如果當我哋能夠明白呢一點嘅時候，我哋點會對我哋自己身體生起執着呢？係嘛？咁呢度呢幾首偈頌其實都係不斷反覆咧，去到用唔同嘅角度，去到令到我哋對自己自身能夠去除種種唔同嘅貪着，係嘛？因為我哋而家最着重、最貪愛嘅其實係我哋自己身體，係嘛？好多人會誤以為我哋哎呀邊個好貪心邊個好貪心，咁然之後就話佢好貪心，貪心嘅原因就係佢好貪着外在嘅一啲嘢。其實貪着外在嘅嘢唔係最貪心，我哋大部分嘅人最貪心嘅係咩？係貪着自己嘅身體。你細心諗下，佢攞最好最靚嘅嘢，或者各樣佢覺得係最貪愛嘅東西，最後尾攞嚟做咩？都係擺喺自己身體度嘅。無論係食嘅、着嘅、搽嘅、用嘅、各種各樣嘅，就全部都係咩呢？都係想擺喺自己身體嗰度。所以佢其實係最貪着係自己嘅身體。如果我哋能夠對呢個自己嘅身體嘅貪着可以減輕，甚至乎消除咗嘅時候，其實佢唔會攞呢啲嘢擺喺自己身體度，係嘛？咁間接就會點樣？間接就能夠可以捨離咗佢對呢一啲外在東西嘅貪愛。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就好似我哋醫病要知道佢個病源一樣，係嘛？我哋其實個病源就喺我哋個我執，好多時喺我哋個我執嗰度。咁既然係咁嘅時候，我哋就消除我哋個我執咯。而喺消除我哋我執嘅時候，咁我哋分開有新嘅執着同埋深嘅執着啊嘛。有上過我哋禪修班應該知啦，係嘛？有分開新嘅執着同深嘅執着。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問啦，兩個都要消除，定還是消除一個就得？咁好多時我哋就會知道我哋需要次第性，並且以容易嘅先消除容易嘅嗰個去到消除。咁深同埋身嘅貪着，邊樣嘢容易消除咧？好明顯梗係身啦，係嘛？咁所以先消除呢個對自身嘅貪着先。當我哋消除對自身嘅貪着嘅時候，所以我哋就會運用呢啲方法，去到慢慢去到用好多唔同嘅教證同埋理證特別各種唔同嘅理證啦，去到努力咁去思維，然之後構成定解，然之後未着呢個定解，然之後去到進行呢一個內心嘅一次一次嘅轉化，最終能夠構成咧，能夠破除自身嘅各種貪着嘅呢一個因素，好嘛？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希望大家能夠福德智慧增長，世間出世間，財寶豐盛，無病消耗諸事吉祥。我身彼我屬五善傳師他，不為自身求安樂，但願眾生出離苦，菩提心妙寶妙聲自應生，以心無退失漸漸增長，如消三障諸煩惱，願得智慧真明了，普願再像消消除世世常行菩薩道。阿彌陀佛。